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15座啦，睇個四房單位啦。咁呢隻單位其實呢，喺帝琴灣裏邊呢，就真係極少支放盤，即係我可以咁樣講啦。即係雖然我都做咗有十幾年嘅時間，咁啊都係第二至到第三次睇過呢一隻價格啫。咁啊，大家上去參觀下單位入邊嘅價格先。好啦，入到單位。咁啊有基本嘅裝修啦，咁啊戶主就啱啱就搬走咗，咁啊搬去一個更大嘅地方啦。咁啊景觀呢，就望翻帝琴灣嘅泳視景。咁啊單位呢，其實基本裝修呢，就一定做咗噶啦，包括可能水喉啦、冷氣機啦都換晒噶啦。好啦，去到廚房，咁啊廚房你見到同一般嘅帝琴灣嘅廚房呢，都已經裝修過噶啦。工人姐房啦，就連埋套廁嘅。即係帝琴灣呢，講真係雖然佢個樓齡比較耐少少，咁啊新鴻基，咁但係真係啲房大廳大。嗱，洗手間你見到做過晒，磚都鋪過，換咗做企缸。咁啊第一間阿女女房啦，粉紅色牆為主。咁啊窗外邊嘅景觀呢，咁啊望翻去低座啦，少少泳池啦。咁啊，真係呢間睡房呢，基本上都係咁樣講啦，真係可以擺到一張雙人床同一個大衣櫃。如果係放單人床呢，亦都可以做埋書台，非常之好，非常之好見仔啊！好啦，第二間房一樣係方方正正。房嘅景觀呢，第三間房咁啊做咗小衣櫃啦。嗱，呢間房真係好明顯，話俾你聽，擺咗張雙人床，一個到頂嘅大衣櫃。真係好實用。嗱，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一入門口就經已做咗一粒高身大衣櫃啦。
呢邊可以放到一張三邊落床嘅大床、梳妝台。嗱，連呢一個浴室都重新翻新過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有興趣，可以 call 我聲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我等你電話。